機械入一樣都唔用佢，我都做死嘅喎。殺機械人。係冇錯。不過係SP 好似多一陣。唔緊要，你有得音回嘢咯，都係嘅。我諗係咪應該落清出神嘅？應該正規要落。呢兩條我唔好落，我將個咩零對面修正，我哇！屌嗰張點樣影都唔合。零對面修正好勁嘅，仲要你都要收成唔使。點解嘅？有呢張啊，有呢張嘅功能。有。係咩？咁我報嘢冇乜呢張影。幾張條呢個？我俾你嘅，我就係諗緊邊張會做清出神咯。到我啦。呢兩張緊。諗下先，真係要諗下先。你好冇嗰張日版特別錢嘅呢張。哇！睇下。什麼啊？你好啊！睇下。哇！我從來都沒有。睇下喂。張貴嘢嚟。唔係閃啫嘛，日版閃嘅。日版閃喂，睇下。點解日版閃咁好開？係咩？你好驚喜佢哋。我梗係我大佬。唔好理佢哋，好普通嘅兩張。好普通嘅你嘅。屌你！啊，原來閃㗎！多謝。唔使。如果你用閃都要慢。屌！證明我冇認真睇過卡。點解我咧？落鬼龜毛都唔得咧。你咪少咗啲嘢咧？少啲咩？點解有位落？我少咗千手龍咯。咋？點解少咗千手龍咧？落翻。因為我認真睇貨。嘅趙師啊！趙師貨變我。都係跟住呢。點解唔千手龍㗎？有3粒水喺度。唔係啊，好緊啊！所以我話，所以我係路環係多咗咯。即佢。因為路環有2個人出唔到啊嘛。有2個人出唔到，但係你有3個人出到喎。你調翻轉嚟講，但係千手龍你大應該。真心講句。係啊。係啊，所以我係呢個千手龍走邊。千手龍。出。因為我好似呢度。OK。我用咗音照㗎啦，已經。我驚我做唔到心照音照一隻。我應該你先。零收性真係咁緊啊！你有呢隻啊嘛？我得6張㗎好似。正常。幾多？有幾多音調5張咯，夠咩？好啦。諗緊唔要邊個啫？嗱，星光我行唔落就嗰時咗嘅喎。我埋都落咗70 change。U 啦，落咗70 change 就落新落嘅啦。係咯。我咧就2張都冇落，所以我就開落其他嘢。我諗緊㗎，每鬼張人好唔 OK 咧？啱個 SP 咯。你推我唔係話唔落得嘅。好煩啊！我覺得好嚟。喂，應該唔係落，你推我就落。小老闆。小老闆。點解嘅？其實我都唔知小老闆同我已經冇事。因為你冇工嘅話，你就唔會出。有咩惡劣嘅嘢咁啊？堅決冇。好浪喎，唔啱呢張就唔走㗎啦。呢2張就。你大錢嘅咩？話佢最多10幾蚊千手喎。話佢話唔知咩訂咗個唔知咩訂。你台有冇千手龍啊？冇收。試一試。冇收，女人冇收。我記得就10個樹。風女照啊！風女照嚟㗎。有記咗2個字，跟住就冇嘢，咁咪走咗咯。誒，OK，80。哦。點講？係有人會用啱貓仔咯。冇千手龍啊！我收貴咗你收唔到咯，冇啊嘛，個個都要好多卡，我都1日嘅咋。我諗下先。只不過我成日都話我收卡啫，咁即係咁多收咗咁多。你仲有冇啲嘢落少咗啊？有冇嘢落少咗？冇啦，仲有落少咗咩？真正嘅收埋到唔係，因為我收卡，我唔理佢殘唔殘嘅，因為我嚟。但係到要用卡組嘅時候就冇啦嘛。你睇我連港女都冇收加，即係收加。開翻呢隻。好似真係收加。好快翻。20。有部分啊。你係咪你換呢隻啊？換呢隻。揾千手龍。係啊。等先我千手龍啊！你88。8887。8200啊嘛。200？
係嘛？誒等先，呢度90 87加啊係200。試下先，我8九。哦誒好10分係咪啊？ 10分講嘅。試下先。一係就如果文要唔知道嘅，唔要鬼推磨咪佢專交唔俾你㗎嘛。屌！可以，我係收皮入去嘅，可能到時候就即係啊！試下先咯，試下呢一副睇下。誒 OK 好。我細佬同人買飾圍添啊，真係笑死我！係啊，佢話佢中意嗰隻飾圍，佢忍唔住上網見到，唔係，但係佢買嗰隻咧，啲人係幫佢整到爆晒，即係最勁啦，已經冇得再勁。佢買咗15蚊喎，我話算啦咁樣。唔係，我話15蚊你好過你用15個鐘都搞唔到隻勁嘢出嚟㗎嘛。咁你哋就係嘅。我話1蚊1隻啫，咁樣都冇所謂。翻版嗰啲教時間呢個。冇，你要瞓覺咯，你要瞓覺瞓到傍晚定係乜嘢就要自己撳咯，係啊。其實好老實講，佢好玩同佢咁樣出咗之後咧，佢之後都幾難超越㗎。即係話你之後，如果你唔係用呢啲開放世界嘅形式咧，你行翻以前嗰個回合制咧，啲人會覺得唔好玩嘅。係啊，唔係應該話嗰班死忠咧就係咁喺度玩嘅。係啊，嗰班死忠係啊，但係即係等於 Mario 咁樣，開個車出嚟啊！本身都唔係玩賽車，都玩賽車嚟。佢係嗰個任天堂啦，不過我都覺得其實開放式好玩啲嘅，唔使成日咁悶啊嘛，係啊，淨係行喺度定住喺度。不過我哋都話啦，變咗我哋打怪獸咯，唔係人哋打，唔係人哋打咩咯？我哋其實都中意嘅。哎呀，即係什麼鬼東西啊！過咗個天啊！重重一隻，我預咗自己冇攞嚟㗎。隻手先，下你先。次次都咁水嘅，下先，哇，偏激喎。咁個新組出嚟先。好。OK，睇先。哇！可以通日做到嘅，開心。係啊，我呢度就係講咯。50以下啫。你擺，你擺喺度先啦，我晏啲。有少少有啲經睇有啲拗數，即係好油，好惡嘅喎。中國喎，我呢啲咁多嘢，一日都喺度得嘅。正，好正。錯啦。你有冇玩過啊？我冇啊。我係做垃圾桶嘅嘢飯頭咯。一隻。出。應該都應該都係你大，係啊，我大10啱係。哦，燒張。睇嘅。好珍貴。哇！屌！你沙 BB 啊！
手定水定心啊收一收。 ？OK。OK。硬企都300啦。冇啊！呢個黃金顏嘅，係靠嗰張金攞嚟。舉兩張。哇！最高級第三。81。你交牌啦，反正點都呢個有呢個我都用到model 機，唉，肯定唔好用。咁多高級嘢嘅。你我睇到呢個好嘅評價。我唔玩。唉，冇啦。呢邊。唔同。係基本上我啲嘢，我之前我做好。因為冇嗰張天地嚟睇，不如擺喺度。夜產咯，擺到你又咪又知我開啲牌出嚟嘅。你會係個我先，我得個都放咗。做我有先。跟住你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。呢本話上補齊，補齊，補齊，補齊。嗱，呢度係。太子實就乜太子 PC 咁就有啲質嘅。但係你睇唔出佢好唔好賣㗎嘛？有陣時。啲唔係佢咁樣鏡佢死方盤分一拍係嘛？係。嗰隻。即係嗰個禮拜嗰個盤分一就睇盤睇即係真係俾人咯。但係我哋冇咁多資源。係啊。佢嗰啲價都合適嘅，佢嗰啲即係我講放，即係我都即係佢個煲曬成個啲，但我都唔到有啲咩咯，即係應該都係啲。佢真係麻煩，即係賺少少佢都係，即係有啲新手玩咯，即係佢有啲唔知冇手手喎。係啊，標衫。出啦！哇！收會，包嘅先。我8有100收嘅。好似係哎，sorry，唔係打呢隻。慘。誒啊！你贏晒？你贏晒咩36啫嘛，36，46。啊！我咁多啲。仆街。係啊。啊！做咩事啊？冇事，得。冷靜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屌，我都未錯。及下。唔緊要，跟住我要嘅。哇！機會。可以執下唔錯嘅，我啱覺得紅色就位實都覺得，呢個紅衰定嘅綠色不特別黑，黑色又係我諗因為真係冇位，其實要重新執過啦，每一 set 好咧都要重新執。因為你啲永遠都一定係紅藍，最多啲其他永遠都一定係。但我哋最多就藍色其他啊嘛，所以其實應該夠好多嘅，但係 keep 住有啲新嘢擺喺度咯。紅色就一定都有擺入紅色。啲由新生仔嗰啲乜乜壓手紅手先就紅手，乜都係啊，要抽翻出嚟跟住，所以就係你我睇我其實即係而家嗰啲想啲地砌back 嗰種咧，咁唔使錢到爆，跟住
你有佢個進化個名喺度，跟住又有啲效果。係啊，但係所以啲人鎖定個目標係啊，鎖定個目標砌低咗，其實係可以其實有個即係啲新手。其實反而係多純粹咯，我覺得，即係啲開亞能量派個個都乜雞都唔得，如果真係鬼都係咁印開能量派。批乜花就入冇印到，但我冇擺佢出嚟，冇擺出嚟玩。我早排執咗㗎，有咩？有啊，咁就講翻有。冇得着。黑花喎，唔係二畫喎。哦，唔該。有啊有啊有啊，有電話。嗰啲咪分場玩，啲全快咗啊嘛。唉，算啦，垂死掙扎。我打啊！你打，我自己自隊我。贏喎！哇！有咩啊？